坐過少少啦，唔知自己壓定。冇諗啦，怕咗你啊！冇得可以女救啊！嚇，你都算係男人啊？嚇你！喂，你兩個唔好咁嘈啦，架車已經咁細，仲成日聽到你哋把聲。話時話，你話約張敏嘅，佢到底幾時嚟啊？哦，我唔記得話俾你聽啦，佢話有啲嘢做，遲一日先嚟，佢會再聯絡我㗎啦。嗱，唔好呃我啊！你係咪真係唔信我啊？好啊，你唔信我，我今晚打電話翻去俾佢媽咪，叫佢唔好嚟啦。係啊，唔好，我信晒你啦，爬你啦，信。阿叔，你諗緊嘢？我尋晚發夢有個不祥嘅預感，認住今次有事發生。我直覺都認為係，呢個金先生請晒咁多人去佢酒店，絕對唔簡單，一定有古怪。咦，嗰度唔知係危機四伏，好刺激喎！哇，乜咁危險㗎？我諗住去玩㗎咋，早知唔去啦。做咩？驚啊！而家走嚟得切㗎，跳落車啦！你好嘢！唔好咁細膽啦，咁先夠挑戰性㗎嘛。好，邁入新挑戰邁進。係啊，乜咁陳舊㗎？殘舊自求古色古香啊，好似時光倒流70年咁，唔知幾有懷舊啊，同埋好浪漫啊！咁講開又講喎，呢間嘢真係有幾廿年歷史㗎啦。歡迎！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閣下一定係做警察嗰位周先生。冇錯。你係？我係呢間酒店嘅總管。喺10年前你哋度假嘅時候，係我招待你嘅。哦，我記起啦，你姓余嘅。冇錯，係咧，呢幾位係我啲細侄，佢哋話想嚟玩下，我咪帶埋佢哋嚟咯。歡迎！凡係周生嘅朋友，我哋都樂意接待。係啦，除咗我哋之外，仲請啲咩人？喺10年前嘅今日，凡係住過呢間酒店嘅人客，我哋都有邀請。幾位請跟我嚟接應。好啊。邊有啊？先唔有喎。唉，你驚就唔好嚟啦。邊度有驚啊？不過有啲怕啫嘛。哇，好正啫！試下先。喂，張床好舒服啊！喂，你覺得呢度陰森恐怖嘅咩？哎呀，呢度真係好陰森恐怖啊！你睇啲燈又似陰陰沉沉咁，間房又灰灰暗暗，好驚啊！一定會有事發生。有咩事發生啊？以我推理分析咧，有99.999%可能性咧，就係金生想為佢10年前被毒害嘅愛女報仇。咁所以佢就請晒所有10年前嘅來賓，因為兇手可能係其中一個人。咁請晒佢哋，跟住點啊？跟住佢就會將佢哋逐個咁查，直至到查出兇手為止。咁如果有人收請柬唔嚟咧？咁咪顯得佢哋作賊心虛，值得懷疑咯。然後當金生揾到兇手之後，佢就會親自報仇，將佢哋斬開一粒，然後可能埋喺地下面，或者床下底，或者房裏面。唔使驚喎，話你10年前我哋都唔喺度，就算佢揾兇手都唔關我哋事啦。你客人冇有意㗎。咩事啊？晚飯已經準備好啦，兩位而家可以落去。唔該，好啦。喂，等埋我啊！走快兩步啦！等埋我啊！嚟啦！行快啲啦，食多個慢㗎，人哋嘢想落去快啲打翻個好位㗎嘛。哇！你啱放監出嚟，頂住犀利喎！喂，有啲咁，一陣咩食咧？香港有好嘢食啦！我認得你哋啦，當年你哋喺度度蜜月嘅喎，而家個女都咁大啦。叫咩名啊？唔該，叫叔叔啦。叔叔，喂，你個好名啦，冇見10年，你啲仔女都咁大啦。佢唔係我啲仔女嚟㗎，係我啲細侄同細侄女，仲唔自我介紹？阿俊，你好。我叫阿玲。喂，咁多人冇講。你好。我認得佢哋啦，一時之間知唔俾佢叫咩名？我嘅二玲，佢有位啊，仲認唔認得我哋啊？認得。你哋已經結咗婚啦？係啊，都7年啦，喂嗬。我記得10年前見你哋嗰陣時咧，你哋已經好襯㗎啦，係咧？
有細路哥未啊？暫時未有。咁仲生翻個兩個人對住啊，好易7年之癢㗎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去洗手間。唔好意思啊，喂，佢哋好似唔係咁啱 key 啫噃。我亂噏嘢，因住衰得好啊！各位請入飯廳。冇講咁多啦，讓人哋等得耐，唔好意思啊，來啦。即媽咪，做咗條計得時間都過啦。係冇啱冇係佢啦，因為主人家先可以食㗎嘛。咁耐飯俾人啦。媽咪啊，我去洗手間。好啦好啦，快啲翻嚟嚇！哦，真係冇事定㗎。細路女係咁噶啦。哇，今餐夠晒豐富啊！咩？聽咩聲？各位唔好意思，請大家稍微等下，金生就落嚟啦。余總管啊，我哋收到張請柬，我呢間酒店就嚟要結束㗎啦，真係㗎。既然金生係咁寫，當然係真㗎啦。呢間酒店出邊係舊啲，但係裏邊都唔錯啊。如果唔做，嘥咗喎。呢層金生會同大家解釋嘅。對唔住，我要出去準備上場。無端端又話要執笠嘅，點解啊？生意難做啊嘛，你幫唔到細本咩？計我話咧，就應該同10年前嗰件事有關。哦，10年前件事你都知？哦，我說咗話晒俾我哋聽。諗起你真係可惜啦，嗰女仔又咁可愛，又咁後生，而且仲好有音樂天分添啊！阿威啊，如果以後我係生個女有咁叻就好啦。計劃得咁要做咩啊？個兇手簡直就唔係人，一個12、13歲嘅細路女，仲有咩神秘得？如果呢個細路女未死嘅話，我諗已經係一個好出名嘅鋼琴家。點解咁犀利？佢現在是去到那個。點解你咁百厭喎？好好玩啊，媽咪。呢個琴玩得㗎，會死人㗎。死人點解啊？唉，細路女冇問過啦，聽嚟話唔好玩嚇。華叔，你睇下。係啊，我記得咧當時嗰細路女死嘅樣係好唔甘心嘅。一個咁有才華嘅女仔就咁就邊個打我頭？金生，你哋知唔知呢個琴行唔走得㗎？金生，真係對唔住啊！我女一時貪玩，你唔好怪佢啦。對唔住，金生。總言之咧，希望大家記住我講嘅説話。係啦，叫你鎖住個琴準備唔做啊！我明明鎖好咗啦，金生，唔知點解打得開咧？而家即刻鎖住佢，以後小心啲。係金生。係啦，咁多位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我今俾文頭一次見翻大家，就咁失態，請大家唔好見怪。我諗你哋應該都好肚餓啦，不如我哋去飯廳要膳喎。